我個客揾錢唔及對方多，我就做唔到一個撫養權翻嚟俾我個客。唔一定嘅，錢當然係其中一個元素，但係譬如果我代表嗰個冇錢冇翻工嘅，當係太太先啦嚇，冇歧視㗎。佢兩母女瞓埋一張床，間屋咁細，咁你咪租間大啲嘅屋俾佢咯。因為點解啊？佢有愛啊嘛，佢肯照顧佢啊嘛。你呢，就日日去揾錢，翻工係好叻啊，揾到好多錢啊，咁咪俾多啲你太太同你個女更好嘅發展咯。就唔係話下下都交俾姐姐，或者我屋企好多老人家啊、嫲嫲或者婆婆啊。咁所以你話係咪冇得爭呢？你一定要考慮就係實際嘅情況喺嗰個 case。我點樣證明呢個媽咪係有愛心嘅？因為點解呢？爭小朋友，你一定要見社會福利官。社會福利官就主動會問你好多問題，去證明你連個小朋友有皮膚敏感，唔食得海鮮，你又唔知；個小朋友有少少學習障礙，你又唔知。咁樣你話你攞呢個撫養權，咁點爭啊？所以你唔關心佢，你唔愛佢，你點會贏啊？我有一句講啊，乜親乜親都唔及阿媽親啊嘛，啱唔啱先？就係咁咯。